咁我哋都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場啦。我哋呢一場咧就會介紹下我哋理工大學嘅呢一個叫做人文學科嘅組合學士課程。咁咧，咁大家今日咧都已經嚟到我哋理工大學參觀啦。我哋呢個課程咧喺我哋 Faculty of Humanities 人文學院。咁我今日咧，我諗可能一陣間都會再介紹下自己嚇。咁我都係人文學院工作嘅個老師，都係而家咧就負責呢一個課程嘅。今日呢個talk 咧，我就會用廣東話講啦。咁咧，如果我哋呢度有啲同學或者家長咧係希望普通話啦或者英文咧都 OK 嘅。咁我哋一陣間都會有啲 Q&A 嘅時間少啦。如果大家問問題咧，就咩語言都得㗎嚇，即係呢兩文三語咧就都 OK 嘅。咁我哋報呢個課程咧，亦都唔要求你呢個同學係識廣東話。一陣間我哋都會再介紹嘅。咁我哋呢個課程咧係喺我哋人文學院啦。咁我哋人文學院咧喺 Poly 嚟講咧，大家一般咧就諗到 Poly 咧，就未必會諗到 Humanities 嘅，因為覺得已經叫做 Polytechnic University 啦。咁應該就唔係好多 Humanities 啊。咁實際上咧，我哋都係有呢個人文學院嘅。喺 Poly 嚟講咧，我哋有真係唔算一個好大嘅 faculty。雖然唔係好大個 faculty 咧，但係我哋都係有一段嘅歷史嘅。喺我哋同埋我哋都係幾有自己嘅特色嘅。而家大家都睇到咧，呢個 slide 上面咧都 show 出嚟咧，我哋呢一個faculty 咧，其實最早咧係去到當時咧係1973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一個 department 啦。2008年咧就正式成為咗一個 faculty。咁我哋呢個 faculty 雖然好細咧，但係都有啲自己特色嘅。譬如咧，我哋喺呢個 language science 啦，語言科學啦，同 language technology 語言科技啦，bilingual studies 啲雙語嘅嗰啲 studies 啦 ，translation 啦，呢方面咧，同埋 cultural and historical 即係嗰啲文化歷史嘅嗰個 studies 咧，都係喺一個亞洲領先嘅嗰個一個學院。另外咧，我哋特別注重喺呢個 AI 同埋 humanities 嘅結合，咁亦都係利用咗理工大學嘅呢一啲理工方面啦、科技方面嘅優勢。咁再加上咧，近年咧，我哋都發展咗一啲比較新啲嘅一啲嘅major 咧，就係譬如喺 speech therapy 方面咧，亦都language neuroscience 啊，即係嗰啲神經科學啦，咁亦都係一個將語言同醫療結合嘅一個方向。我哋呢個 faculty 咧，下面咧有3個 department， 大家見到有一個 Department of Chinese and History and Culture， 有一個係 Department of English and Communication， 第3個咧就係 Department of Language Science and Technology。咁第3個 department 咧係最近改名嘅，以前咧可能有啲同學或者家長咧係知道我哋有叫做 Chinese and Bilingual Studies 嘅 department， 嗰個 department 咧而家就改咗名叫做 Department of Language Science and Technology。我哋仲會有一個新嘅 division 咧，叫做 Division of AI and Humanities。咁呢個咧就已經係 approve 咗啦，但係而家係未正式 establish 啊，咁就好快就會 establish 呢個新嘅 division。咁所以咧就唔係一個好大個 faculty， 但係咧我哋嗰個排名咧，如果係嗰啲睇嗰啲 QS ranking 啊，無論係學校嘅排名啦，同埋我哋呢啲學科嘅排名，係 linguistics 啦、語言學咧，同埋 arts and humanities 啦，係世界上都係嗰個排名係比較前嘅，無論係睇邊一項嗰個排名嘅 system。咁呢個排名咧，其實老實講咧，如果大家可能都有啲覺得如果我讀呢個嗰啲排名對於我有啲咩關係咧？咁其實你見到嗰啲排名比較前咧，第一咧你就知道啲老師咧一定嗰啲 background 咧都係好好嘅。咁另外咧就如果你個小朋友啦，將來或者小朋友自己咧將來諗住再去讀 master 啦，或者再出去申請其他國家嗰啲 program 咧，咁睇到佢原本 undergrad 嗰個學校同埋學科嘅排名比較前，你都知道嗰個喺世界上嗰個 recognition 都係比較好嘅。咁我哋呢個program 咧，即係我哋叫做 Bachelor's Degree Scheme in Humanities 咧。咁呢個咧就係俾咗你一個 flexibility， 最緊要咧係一個 flexibility 咧去 explore 我哋 faculty offer 嘅呢啲唔同嘅課程。咪頭先講咗啦，我哋 faculty 雖然唔係好大，但係都有3個 department 係好唔同嘅。咁我哋呢個組合課程咧就提供同學一個機會咧係可以explore 唔同嘅 departments 嘅呢啲課程。因為咧所有入咗我哋呢個組合課程嘅同學咧，第1年咧就會跟一個我哋叫做 Common Year One 嘅 curriculum。
咁即係話第一年喺 Year One 嘅時候咧，所有同學咧就會讀一個 common 嘅 curriculum。咁呢個 common 嘅 curriculum 入邊咧，佢有啲科係 compulsory 嘅，即係 compulsory 你一定要每一個 department 讀一科兩科。有啲都係 elective 嘅，即係你自己揀你最有興趣邊一科。咁你係讀完一年之後咧，即係呢一年嘅目的咧，就令到學生咧可以熟悉下唔同即係呢3個 department offer 嘅本科嘅課程。咁一年之後咧，同學就會入我哋其中一個 major program 啦。即係之後嘅 Year 2、Year 3、Year 4咧，佢就會跟某一個 major program，但係第一年咧係打通嘅，即係第一年咧係唔分 major 嘅，一年之後先會決定嗰個 major。咁一年之後決定 major 嘅時候咧，咁嗰個決定 major 個方式咧就會有一個 assessment 嘅，會睇嗰個同學嘅入學嘅分數啦，都會睇佢 Year One 嘅 GPA 啦，同埋有一個可能有一個 interview 嘅嗰個表現啦，咁再去決定。當然咧，即係同學自己嘅意向咧，即係自己中意咩 major 咧，亦都會喺呢個過程中間考慮嘅。係，咁我哋如果係入咗我哋呢個組合課程咧，一年之後有啲咩課程可以考慮咧？咁入嚟嘅時候咧，可能係我哋呢個人文學科嘅組合課程。跟住一年之後讀完嗰個 common 嘅 Year One 嘅課程之後咧，我哋咧就依家 faculty 咧，我哋 offer 呢4個undergrad 嘅課程。咁大家見到咧，其中2個咧係 BA program， 2個咧係 BSc 即係 Bachelor of Science 嘅 program。所以我哋呢個人文學科咧都係一個好 interdisciplinary 嘅。2個 BA 嘅課程咧，一個咧就係中國歷史及文化。BA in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咁即係我哋頭先話嗰個 Department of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offer 嘅呢一個課程。第2個咧 BA 咧就係 BA in English and Applied Linguistics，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 Department of English and Communication 嗰個 Department offer 嘅呢個課程。第3同第4咧，第3咧就係 BSc， 呢個係 Bachelor of Science in Language Science and Technology， 就係我哋頭先話嗰個最近改名嘅 Department of Language Science and Technology 呢個 department offer 嘅。第4個咧Bachelor of Science in Speech Therapy 咧，亦都係頭先話最近改名嘅嗰個 Department of Language Science and Technology offer 嘅。咁大家見到咧就2個 BA program， 2個 BSc program。其實睇個名都知道咧，佢嗰啲課程嘅重點咧係好唔同嘅。咁所以第一年咧，對於入咗呢個課程嘅同學咧，好關鍵嘅一個 point 咧，就係你經過呢第一年咧，去自己去 explore 下，去嘗試下，我究竟係自己中意邊一個 area 啦。我係想繼續讀好比較真係比較傳統嘅 humanities history culture 啦，或者我係想讀啲即係可能我中學嘅時候理科都好嘅，或者我其實都中意理科嘅，或者我唔係好抗拒理科嘅，咁我可能都會考慮讀下啲 BSc 將語言同科技結合嘅呢啲 major 啦，或者讀 speech therapy 啦，即係或者有啲同學話我都中意行醫療呢一條路嘅，咁我都想試下 speech therapy 都係可以嘅。咁咧嗱，咁我再詳細啲介紹下每一個我哋嘅 program 啦。第一個咧就 BA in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咁呢個 BA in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咧，好似個名咁講咧，咁佢重點咧就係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啦。佢同一般其他嘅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嘅 program， 可能其他院校嘅 program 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咧，就你都會見到咧，佢都會有一個要同學可以 apply 呢啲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咧，去到即係都有一個 mindset 係點樣 prepare 同學 for 一個將來嘅一個 career 嘅發展，唔係只係 prepare 同學做一個 scholar， 可能將來都係有啲文化嘅一啲 industry 或者係同 museum exhibition 嗰啲相關嘅一啲 career 嘅嗰個 development 啦，同埋又點樣將 AI 同 humanities digital humanities 呢啲結合埋，所以咧都係一個比較 young 啲同埋唔係咁傳統嘅一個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嘅方向。跟住我哋呢個 BA in English and Applied Linguistics 咧。咁呢個就好似個名咁樣講啦，佢就最緊要咧會培訓同學嘅呢個 high level proficiency in English 啦。亦都要求咧，即係同學會對於英文文化語言同埋一啲相關嘅嗰啲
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 communication context。professional 嘅意思咧，即係可能你唔係即係講緊點樣文學方面啊，嗰個英文方面，而係可能係語言教育啊，即係譬如 teaching English 啦，或者係一啲係好 professional 係 business 嗰個 context 嘅英文啦，或者一啲 intercultural 嘅嗰啲，或者 health communication 咁樣個 context。所以佢都係比較注重去 train 同學嘅一個 profession， 即係作為將來作為一個同 English language 相關嘅一個 language professionals， 可能同埋一個 global citizen 嘅咁樣一個概念。嗱，咁我頭先其實有一個 point 咧，都係我冇去強調去講，不過大家可能都會喺嗰個名嗰度都會睇到咧，即係譬如我哋嗰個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我頭先話我哋入呢個組合課程咧係冇語言要求嘅，即係唔要求你話一定要知道識中文啊點樣，當然啦，即係你一定要識英文嚇，因為我哋大家其實考試啊 DSE 啊嗰啲都要考英文嘅。咁但係如果你要話我其實我係諗住將來要讀呢一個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嘅，咁呢個 major 咧就都真係有一個中文嘅要求嘅。咁你基本上如果你話我其實咧我係有興趣，我想喺呢一個 study 學呢個 program 嘅時候同時學中文咧，就未必係講得切啦。即係我哋如果你係真係要讀中國歷史文化咧，我哋就對於個同學嘅中文嘅要求係比較高嘅。咁如果係嗰個英文嘅，你話但係我其實我係諗住可能讀 English and Applied Linguistics 啊，咁佢就完全呢個 major 咧就完全冇中文嘅要求嘅，佢都唔要求你中文係有一個去到點樣嘅 proficiency 啊，係咪 native speaker 啊，就冇呢個要求，因為佢 major 嘅嗰 focus 咧係 English。OK， 咁我哋再講下咧，佢是呢一個咧第三個咧，我哋呢個 BSc in Language Science and Technology。大家會見到咧，嗰個 leaflet 上面咧都喺呢個 major 隔離咧，佢有一個好細行一行字寫住話 subject to approval。點解咧？因為我哋呢個 department 係啱改咗名，所以其實呢個 program 咧都係一個比較新啲嘅。以前其實都係有類似嘅 program， 只不過因為 department 改名，所以我哋個 program 都改咗名。所以咧而家就變咗係一個要審批嘅過程。不過我哋都幾有信心啦，即係去到出年9月之前一定係可以 approve 到㗎啦嚇。因為其實咧就呢個 program 嘅前身咧都係 run 咗好多年㗎啦。咁我哋呢個 program 咧就係會主要嘅嗰個 program 嗰個目的咧係會訓練啲同學咧有好 technology enhanced 嘅嗰啲 skills 啦，problem solving skills 啦。一定會 prepare 同學咧可以係比較熟悉呢啲AI technology 啊，好似大家而家都知道啦，好多份工啦，唔單止係一啲真係傳統上嚟講係 technical 嗰啲工啦，其他工啦可能你做 HR 啦，或者你做 marketing 啦，都需要你識得用呢啲 AI tools 嘅。咁我哋呢個 program 咧就係一定係有呢啲訓練。咁當然啦，佢個 focus 咧就會係 language 同 technology 嘅嗰個結合。咁另外咧，呢個 program 咧亦都係會去，因為佢有呢個 language 嘅 focus 咧，咁所以佢都係會想會 train 同學咧去知道點樣我哋叫做 language science， 因為呢個 program 嘅名入邊，另外一邊除咗 technology 係 science 嘛，咩叫做 language science？ 咁呢個咧對於好多同學可能中學嘅時候就覺得 language 就 language 啦 ，science 就 science 啦。如果兩個加埋一齊係咩意思咧？咁呢個 language science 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咧係嗰個 approach 咧係研究語言嘅時候咧，就唔係當佢 literature 或者 art 咁樣去研究嘅，而係當佢係一個 system 咁樣去研究。咁所以 language science 咧研究嘅題目咧，譬如有啲話小朋友係點樣學語言嘅？如果呢個小朋友有一啲autism 啦，或者佢有 ADHD 啊，或者佢有 dyslexia 啦，佢學語言係同其他嘅小朋友有咩分別？或者話如果一個成年人當你聽到一個語言嘅時候，或者當你睇一段文字嘅時候，你個腦入邊係經歷咗點樣嘅一個過程咧？咁你自己當然你平時唔會感覺到嘅。我聽人講嘢或者我自己講嘢啦，或者我睇嘅時候，我個腦入邊發生乜嘢？咁但係如果我哋做 language science 咧，就會有一啲 experiment 嘅方式啦，去睇你個腦電波啦，或者去睇嗰啲用 MRI 啦，就睇緊你嗰個腦入邊發生做乜嘢。仲有啲可能研究咧就相關咧，譬如如果老人家佢有啲 health condition 嘅，當佢有啲 health condition 嘅時候，可能佢語言都會出現啲問題。咁嗰啲問題咧，我哋點樣去分析佢咧，或者點樣去研究佢咧？呢個咧就係我哋 language science 嘅研究嘅呢個 area 啦。所以就同 literature 係非常之唔同，亦都係點解呢個係一個 bachelor science 嘅 degree。咁大家都可以想像咧，如果我哋要 study 呢啲咧，就你就算唔中意數學，你都要識點樣用嗰啲 tool 啦。
因為你可能要設計一啲 experiment 啦，要 collect 一啲 data 啦，嗰啲 data 好多都係 number 嚟嘅，都係啲 measurement。咁你可能要去分析嗰啲 data 啦，即係我哋就變咗好多課程入邊咧係一啲有 statistics 啦，有 programming 啦，有類似呢啲嘅課程。嗱，咁所以呢一個方向咧就係即係我哋個方向咧，主要即係大家會見到啦，我哋嗰個 brochure 上面咧，或者個 slide 上面都會提到有一啲話language science 啊、psycholinguistics 啊、neuroscience 啊、AI and computational science 好多字眼咧都已經係講咗係 science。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嗰個 approach 咧係話我哋想研究我哋人係點樣去 process language 嘅，我哋係點樣學一個 language 嘅，同埋咧我哋點樣將language 同 computational 嗰啲 tools 結合埋嘅。咁大家都見到咧，我哋都有 as well as technology enhanced translation and bilingual business communication。咁呢啲 area 咧睇嚟好似傳統啲嘅 language professionals， 咁亦都係我哋呢個 department 歷史上係傳統上係比較強啲嘅 area translation 啦 bilingual communication。咁係我哋依家呢個新嘅時代咧，呢啲傳統嘅 area 咧亦都加咗 technology 嘅元素。即係如果你話呢個 program 你都會學一啲 translation， 但係以前咧可能注重係 train 個同學自己去點樣去 translate。而家呢個重點咧即係話你點樣去用一啲 tools， 但係因為你有啲專業嘅訓練咧，你同一般人咧就唔單止係就咁用個 tool 佢 translate 俾我乜嘢就乜嘢啦。你仲要我哋仲要 train 你係點樣去用呢個 tool 之餘咧，你點樣識得去更加好嘅可能話去分辨啦佢嗰個 quality 啊，或者你點樣去用呢個 tool 啦，你點樣去 review 嗰啲 tool 嗰啲 products。OK， 咁所以咧我都有啲傳統嘅 language professional 嘅嗰啲subject 嘅，不過就多咗 technology 嘅元素。嗱，咁我哋最尾一個 program 咧就係頭先講嗰個 speech therapy。咁呢個咧我知道我哋好多家長咧同學咧都係最有興趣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都係一個基本上係比較少數嘅同 language 相關又有一個 professional 嘅咁樣個 career 嘅一個 program 啦。咁呢個 program 咧亦都喺依家係我哋個 Department of Language Science and Technology 呢個 department offer 嘅。咁咧就主要咧就係訓練同學咧去唔單止係了解 speech therapy 呢一個 profession 係點樣嘅。咁呢個 program 咧亦都真係好辛苦嘅。如果讀到呢個 program，因為佢係好多 credits 咧，去要做 clinical 嘅 practicum 嘅，去要做 clinical 嗰個培訓嘅。呢個 program 咧，亦都係我哋除咗頭先講嗰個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係有中文嘅要求，呢個 program 亦都有一個語言嘅要求。呢個 program 咧係 specific 係要求有 Cantonese 嘅，而需要廣東話嘅。點解咧？因為呢個 program 咧佢係一個語言治療啊嘛。但係其實你諗下嗰個語言治療咧，我哋好難係4年之內 train 你去做任何語言嘅治療，即係你一定係要一個 specialty 係冇一個語言。因為 speech therapy 呢一個行業咧，你係好難話我去一個我自己都唔識嘅語言，我去 train 人哋，我係幫人哋係幫唔到嘅。咁所以呢個 program 咧，其實好多嗰啲 clinical 嗰個components 咧，一定係香港 local 嘅一啲 clinic 啊，或者係會有一啲嘅嗰啲 session 啊，你見個 client 咧可能都係講廣東話嘅，所以佢就有呢個廣東話嘅要求。咁我哋以前咧都有同學話我可唔可以？可能我唔係廣東話嘅 native speaker 啊，我可唔可以 year one 嘅時候我就學一學廣東話啦，跟住我就 year two 就報呢個 program。嗱，事實上咧就比較難啲嘅，因為佢係真係要求你要基本上係好似 native speaker 咁樣嘅廣東話嘅 proficiency 嚇。咁所以咧，係啊，咁我哋都見到啲，所以咁我覺得其實我哋呢家PolyU 大家都知啦，其實我哋今日如果你哋去咗我哋嗰個 FH 嘅 booth 咧，都會見到我哋有啲老師直接喺呢個 department 都會介紹下呢個 speech therapy 個 program 嘅。咁如果你係諗住話，咁其實有咩分別咧？我可唔可以直接報嗰個 speech therapy 個 program？亦都可以嘅，即係你都可以同時報 speech therapy program，再報呢一個組合課程。咁我自己就覺得呢個組合課程咧，就好處咧就係你第一年咧，佢好似逼你去一定要嘗試下唔同嘅 area。咁你就變做你都有多一個環節咧，去考慮下我係咪真係要入做 ST 啦？因為雖然咧佢係我哋咁多同 language 相關嘅嗰個 program 入邊咧係最 professional 嘅，因為真係畢業嘅同學就可以做到，即係當然啦，你係 pass 咗所有嘅課啦，同埋係成功畢到業咧，你係可以喺香港開始做 speech therapist 嘅。
但係佢亦都係一個好 specific 嘅 profession 啊。咁所以我見到啲家長今日都好多家長喺度啦。其實如果家長好多年嘅工作經驗咧，你都知道有啲時有啲工咧係大家覺得好係，但係未必每一個人都啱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如果有1年嘅時間咧，去了解下、知道下啊呢一份工係點樣嘅，呢一份工嘅工作內容咧係會要平時要做啲咩嘅，同埋我如果係入咗呢一行，我 expect 我將來嗰個工作嘅譬如對象啦，或者我嘅工作內容係點樣啦，環境係點樣咧，都係好嘅。即係因為大家其實入 Year One 都係好後生嘅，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有多少少嘅時間俾自己去了解下唔同嘅 area 都係好嘅。嗱，咁呢個咧就介紹完啦，我哋呢4個 program 啦。跟住咧，我哋 Poly 咧亦都係 offer 咗咧有一個 secondary major 嘅呢一個可能性。咁我哋暫時呢個 secondary major 咧，同我哋嘅faculty 呢啲本科嘅課程比較啱嘅咧，就係呢一個 secondary major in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nd data analytics。因為我頭先都講到，我哋有啲課程本身咧就已經好多科技嘅元素啦，所以我哋咧就同呢一個 secondary major 咧係比較 compatible 比較啱嘅。咁但係你哋都見到咧，我哋寫住話 some of our programs 嚇，我哋有啲 program 咧係有 offer， 即係你讀我哋4個 program 中間有啲 program 咧，你就可以再讀多一個 secondary major in 呢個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nd data analytics 嘅。邊啲咧？大家見到咧，即係我哋4個 program 入邊咧，有2個 program 係可以讀呢個 secondary major 嘅，即係呢個 BA in English and Applied Linguistics 同 BSc in Language Science and Technology。咁大家見到咧 ，Chinese History and Culture 咧就唔會有呢個選項嘅 ，Speech Therapy 咧亦都唔會有呢個選項，因為老實講，因為 Speech Therapy 已經係你4年要讀完個 Speech Therapy 已經係好 tight 㗎啦，所以佢就冇再有 credit space 俾你讀呢啲 secondary major 啦嚇。OK， 咁咧，係啦，咁呢啲咧就呢個咧就寫出嚟一啲咧同我哋faculty offer 嘅呢啲program 咧係比較相接近嘅，或者話比較相關嘅呢啲 career 嘅area。即係如果大家覺得我讀咗個人文學院嘅學科。畢咗業之後可以做乜嘢咧？咁其實大家都見到我哋呢一列出嚟呢啲咧，都係根據我哋近年嘅畢業生嘅嗰個工作嘅取向啦。好似大多數咧都可能係入咗做政府工啊，或者去公司啊，或者咧就去做 education 啦，或者咧去做journalism 啦，或者有啲咧喺度 linguistic research language data analysis speech therapy translation interpreting 咁其實都幾闊嘅。OK， 好啦，咁呢個咧就關於我哋嘅entrance requirements。如果係已經 JUPAS 咧，咁我哋就當然啦，首先要 meet 到大學嘅嗰個 minimum 嘅嗰個 requirements。咁我哋如果係報我哋呢個課程咧，我哋 admission 嘅時候咧就會睇你最好嘅5個 subjects，best 5。OK， 跟住咧就有個 additional 嘅 bonus score 咧 for 第6個 subject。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哋譬如話5個 subject 入邊邊啲係最緊要或者嗰啲 weighting 邊啲最重其實我哋網上咧PolyU 嗰個 AR 嗰個 Academic Register 嗰個咧，佢哋已經 pub 咗所有嗰啲每一個 program 嘅個 weighting 嘅詳細資料。咁我如果冇記錯咧，因為我知道我哋而家都落緊演，所以我哋有啲緊張。我冇記錯咧，應該中文同英文係嗰個 weighting 係最重嘅嚇。中文、英文個 weighting 最重，咁亦都係好自然啦。因為我哋頭先話咗個 program 好多都係同 Chinese English 相關嘅嘛，咁就中英文就最緊要嘅嚇。咁大家如果想知道我哋舊年收生，即係有一個參考咧，我哋舊年咧嗰個 average score 咧就185.5，但係呢個係乘咗 weighting 之後嘅，所以大家可以 check 下我哋網頁上面嗰啲 weighting，即係頭先話中英文個 weighting 最重嘅，仲有啲科咧佢係乘7嘅。仲有一啲係乘5嘅，咁咧我哋舊年個平均就乘咗呢啲唔同嘅 weighting 之後咧，個平均咧係150.5咁所以其實呢個咧就可能要大家翻去詳細啲再睇下究竟嗰個範圍大概係點樣。OK， 係。咁呢個係我哋舊年嗰個參考嘅分。如果係唔經 JUPAS 咧 ，non-JUPAS 咧。
我哋都會考慮 A level 啊、IB 啊或者其他嗰啲嘅qualification 嘅。如果係你覺得我係要一個比較特別啲嘅 international 嘅 qualification，唔係好 sure 咧，你都可以參考我哋網站上面咧，即係 study at PolyU 嗰度嘅。咁我哋都有啲其他嗰啲 international qualification，我哋係 accept 嘅。OK， 係啦，仲有咧就如果係唔係跟 JUPAS 咧，其他嗰啲 international qualification 咧，就可能都會有啲英文嘅嗰啲即會有啲 TOEFL IELTS 嘅嗰啲要求啊。係，咁因為我哋呢一堂咧就唔係好講得好詳細，譬如non-local 嘅同學點樣啦。咁如果我哋有啲家長或者同學想了解係 non-local 嘅同學啦，我經過交球得唔得咧？其實我哋今日都專登係有一個交球嘅 session 嘅。咁但係嗰個 short answer 咧就係交球都得嘅，都可以入到我哋個 program 啦。但係嗰條路就即係嗰個 path 唔同啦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啲嘅比較關鍵嘅日子啦。如果你係 JUPAS 咧，睇下先啊，你呢個 application deadline 咧就係10月頭開始，去到12月3號經呢個 JUPAS office。non-JUPAS 咧，如果係 local 同學咧想入 Year One 咧，我哋有2個 round。early round 咧就9月中去到11月中咁樣 ，main round 咧就11月尾去到出年嘅2月頭。如果係 international 嘅 qualification 咧，頭先話 IB A level 嗰啲咧，我哋就有3個 round 嘅。early round 都同 non-JUPAS 差唔多 ，main round 亦都差唔多，不過佢再多一個 extended round 嘅。JEE 啦，交球咧就都係2個 round 嘅嚇，報名係2個 round 嘅。咁具體咧，你想了解 JEE 我有幾多分啊？我哋點樣報啊？就可能去我哋個 JEE session 會了解得清楚啲啊。OK。好啦，咁咧呢個咧就係如果大家再有 inquiries 咧，可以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就係我名，我叫做友友咁大家可以 email 我啦，或者打電話啦。不過如果打電話咧，可能都係打俾我哋下面嗰個 office 咧，可能佢哋會比較多啲人聽電話係。咁我哋下面咧嗰個 administrative issues 咧都可以 email 俾我哋呢個 PolyU 嘅 FH 我哋 faculty 嘅呢個inquiry 嘅 email， 或者上我哋個網站咧了解多啲關於我哋本科課程嘅信息。OK，咁呢啲就係我哋 faculty 嘅一啲social media page 啦 ，Facebook Instagram 嗰啲嚇。咁咧就我哋時不時都會有啲可能比較新啲嘅 update release 喺呢啲 channel 嘅。OK， 好啦，咁咧就係我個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啦。